歡迎翻嚟 K 分 Couple。Namco 2個月前先至喺觀塘新開業，咁快青衣又開一間。上次我哋收穫都唔錯，唔知今次點呢 ？Let's go！ 仲未開門喎，使唔使幫手啊？準備開啦，開閘啦，仲有5分鐘左右，未夠鐘開張嘅，不過就開咗閘啦。喂，驟眼望都 size 都唔細喎，大過觀塘。夠鐘，遲到，500蚊都準備好，使唔使我去督促下佢哋啊？唔係好準時咩？開啦！好，好精彩啊！我哋而家就係分頭行先 ，K Sir 增值，我帶大家兜個圈先。要排隊！快啲啊，執輸行頭啊！排隊！好，我就同大家望下有咩機，有呢啲5蚊30秒嘅機喎。通常新開張咧，無論係 Namco 定係 Title 都會有呢啲5蚊30秒，大概你預找2下至3下啦。諗都唔諗落找咧，應該係可以找到3下嘅。可以換嘅禮物係呢啲，幾得意喎！助綠之日常嘅擺設，有啲角落生物啦。咁呢啲遊戲機都有幾部嘅，射籃球啊、拋波波、氣剪球，哇！呢一台第一次見喎，乒乓波對打，有籃球機，同大家睇下有啲咩 figure 啦，芙莉蓮啦，有好多動漫我都唔識嘅，唔好意思啊。排球少年、初音、太古，呢個夾到呢個目標就會換到後面哆啦 A 夢噶啦。喺等緊入錢期間咧，望到哇，點解啲獎品咁多嘅？跟住發現今日嘅彩虹池應該係賣大包咯，佢係好多獎品喎。你過去影一影，哇，係喎，細獎都有呢啲喎。啊，當然都有啲好入嘅茶啊、旺旺咁樣啦，有啲摺疊衣架。大獎就喺呢度，俾大家立下眼先。今日增值500蚊就有40蚊送，仲有冇嘢送咧？仲有花佬送。係，因為而家佢哋個 app 咧，以前你可以佢會俾飛你嘅，跟住然後你直接可以喺電話度咧入分都得嘅，但係而家唔得啦，一定要現場出示個 QR code 先可以入分。好，送個鯉魚旗花佬啊！係啊，睇下邊一位咯，300蚊送一張會員卡，500蚊就送40個幣同埋一個 A4 file 嘅，跟住1388就送呢個幣啦，同埋送呢個係，跟住然後再多啲就再送錢啦。今日咧仲有5蚊2局、10蚊3局、5蚊30秒嘅遊戲。啱啱都見到。好啦，我哋要去作戰啦，全場嘅大細，有另外入錢增值彩虹嗰邊，係啦，大概就係咁樣啦，大過觀塘少少啦。呢個限定嘅桶裝糖啦，跟住又有福袋喎。唔知係咩嚟嘅咧？我哋之前都試過玩呢啲福袋，但係中嘅嘢未必係你中意嘅。哇！但係得一粒啫喎，呢個好似唔係好賣大包喎。好容易喎。係咯，唔玩。我哋即刻揾啲嘢玩咗先。五爪機啊，香港好少見五爪機啊。我哋喺大阪嗰度咧，係啊，有玩過。玩一下。好，你嚟試下啦，近窿邊。部機好唔同咯，唔理先。近邊位，唔好搏。有30秒喎，有先。使乜入啲啊？唔使啊，最出嘅。而家得啦。係啊，近邊呢啲咧就反而會容易跌落去咯。嗱，有一包啦，首先。有幾多包？1蚊包。哇 ，OK 喎，1蚊包喎。係會為香港首個5爪機嘅得獎者。係。K Sir 玩得咁開心，冇理由我唔玩噶嘛。但係如果我冇嘢跌嘅話，佢就會好囂張。其實應該策略咧係國和車咯。有。哎呀，佢啲爪其實冇乜力㗎，真係要靠邊咯。係啊，即係佢所以要握落嚟咯。你見佢其實係拎唔起啊，佢真係靠個爪上落嚟嗰下拉落嚟。好啊。輸1包喎，4包喎。好啦，好愉快嘅動物餅。好。跟住嚟我哋進攻10蚊3鋪嘅公仔機、細機。其實帶幾得意，想試下呢個。好啊。拍兩下先。200yen 3次喎，OK。嗱，呢個好似望落係最易嘅。唔得。好難喎，你見到佢啲位唔夠滿。唔緊要，我搣角，試下呢個。係啊。搣角。係啊，叔叔話我哋交學費講得好好。學嘢啊嘛。試多次唔得，我哋交過好多㗎啦。嗱，都唔得都可以話俾大家聽，呢部機係坑人嘅。OK，
大家唔好夾呢部。係，我哋揾啲有機會啊，例如呢啲貨咁滿咧。喂咁核突啊呢隻咁唔要啊！一啲貓貓會唔會都，但係都係唔滿喎。係咯，佢唔係好悶嘅喎。係啊，我哋留錢先，留好啊錢先。邊呢個場真係有觀塘2倍咁大嘅，點解咁講咧？呢邊啊，仲有幾部啊？呢個係啊，位有遊戲機啊，有呢個變態紳士洪吉先生，我以為會有彩虹版添。呢個都係2個月前已經有嘅版本。誒，我哋有一套咯喎，已經係啊，喺呢觀塘夾咗一套啦已經。個要唔要試下？見到頭先有人咧已經玩咗幾十蚊啦，咁我覺得咧要執雞，來個10蚊3次好冇？好啊！拯救兔哥大行動，現正開始。OK，哇！佢係彈到咁出喎，單爪會唔會有可能鬧得到？我冇得過去啊！嘢出咗，簡單嘅咪。OK。喂，栗子頭夾唔到啊，栗子頭。係啊，唔緊要啦，而家10蚊一隻係非常之係啊，已開心。經出咗啦。再見啦，係啦我夠啦，做和車好嘅啦，多謝之前嗰個玩咗幾十蚊走咗嗰位朋唔好咁樣講友。章魚燒台咩感覺？我哋記得觀塘咧，我哋係一抽入雲喎，睇運數真係玩2次3次咧，唔得就走。延續我哋上次嘅好運。上次真係一剔過。係。 OK。誒，佢一粒都冇係啊，好彈啊！再見，一陣間再翻嚟。呢個遊戲機咧就10蚊鋪，應該就係講緊你鬥快拍中着燈嗰啲咯，兩邊。試下咯。啊，而家係啊。挑戰好挑戰。係咪要 Start。係咪要咁樣？哇，好攰啊，大佬！我仲要拍點起身。喂，好痛啊隻手指！喂，幾多分？幾多分啊？睇唔到喎。幾多啊？咁樣就完㗎啦。喂，我多過你喎，190幾喎，168比194，我贏。嚇，咁樣就玩完啦！我覺得唔好玩呢個，大家唔好玩啦。睇咗就玩咗。喺度玩咗。係啊。好痛好痛！呢度會有一部咧2個章魚燒窿嘅，咁但係咧我就唔係好中意星之卡比，大家中意就玩下呢台咯，機會好似大啲。咁就係 Mario 系列嘅公仔。恭喜晒5蚊2局咧有幾台嘅，但係有啲朱古力咧就係成本低啲啦。呢一盒糖淨係買都起碼要16、17蚊啊，梗係要夾呢只啦。10蚊2鋪。係啊。我覺得出到一盒都夠。贏咗啦，係啊。OK。OK，贏咗。OK，贏咗。玩。嚇，唔係我哋輸咗一鋪喎。你望下隔離，呢啲係成本低啲啊！好啦，望翻過嚟，佢呢個爪，哎呀，轉咗添，有冇機啊？有機，佢高啲啊！挖佢出嚟。哇哦！喂，10蚊2個呢個抵玩。K 先生話呢個朱古力好悶，佢都想玩5蚊2個。會唔會可以炒過嚟咧？試下咯。18秒。喂，掂到啲喎，掂到啲，哎呀，入唔到。唔係佢計過數㗎。係啊。係啊，真係唔得㗎，搞掂。近窿。試一試先。如果一包都冇，咪好大鑊。會啊，笑你咯！哇，摸摸爪。嗱，呢個 OK 嘅應該，呢個啦。黃色呢個啦，係啊。轉咗啊！有嘅，下低有嘅。佢可憐我。OK，唔係，仲有。3包。喂！三包。有3包，5蚊3包 OK。OK 嘅。我勁過你咯，好唔尊重啫，就嚟跌到咁樣你都唔夾埋佢。喂，唔係喎，佢仲有一次喎，你講下。嚇？仲有一次喎。喂，我見到個1字喎。我哋免費玩一下喎，無啦啦。係啊。未玩完就走咗啊！邊位朋友？我唔客氣㗎啦，如果夾到，好啦，多謝。哇，呢個好食喎。有冇人成本低過我？唔使錢啊！大家係咯，留意下自己。如果入咗5蚊送2次，唔好咁快走啊！唔小心免費呃咗次，我哋決定自己入錢再玩。會唔會有可能？哇！佢係好巧妙，你見唔見到我轉過咧？佢係啱啱好轉喺個窿入邊嘅。或者係撩到嗰啲已經俾人撩咗啦。係啦，佢個爪唔縮㗎。所以唔收嘅喎。係啊，唔收爪㗎呢個。哦。所以你係靠邊咧拉佢落嚟咯，你唔好諗住可以夾起佢。夾呢邊啦，士多啤梨呢邊就跌呢邊，如果唔係冇乜可能。你估得唔得而家？好似都有。你呢個爪嘅角度好似咩都撩唔到。我覺得應該可能係。佢冇力㗎都其實。係啊，佢唔收爪嘅。喂。OK 啦，5蚊1杯。可憐我哋，呢個士多啤梨味。好嘢。
又係我哋執雞王出場嘅時間啦。通常店員見到咧上面個兜已經有波咧會 reset， 咁我哋就會趁呢個機會即刻埋位，即管試下福袋啦。哇，好嘢喎，一粒。可能中咧，但係啲波好似冇咁滿喎，覺唔覺啊？係有可能。哎呀，再嚟。嗱 OK 啊，今次有幾個波？好。入波！哎，有一粒上咗去 ，OK 㗎。但係個位置喺呢度放嘅，點解？係咯。4粒。冇喎。好難喎。係咯。嚟啦。哇喺。要準備喺下邊攞嘢。嚇咁誇張？冇喎，喺呢度喎。再嚟啦！紅色的跑車就像是帶着神秘，彈咗邊啊？呢度啊，係啊！你 do what 啊？我俾個切機。呢啲係正宗搣角，係啊！瞓咗喺度。啱啱撞到位觀眾咧，你一個波用咗幾多下？10零下，即係50零蚊㗎咯喎玩。係啊，呢邊啲機咧，其實好多都係呢啲乒乓波機嚟嘅。太多啦！我諗佢呢度都差唔多，可能成10部，但係呢啲唔係真係咁好玩。唔係咁易咯，可能一下中咧。喂！哎呀，爭少少。係啊，好，祝你好運。祝你好運。我哋都好少挑戰呢啲機嘅，因為好似都需要好多技巧。進展台，我哋試下呢個小夜燈啦。好夾唔好夾都話俾大家聽。跟住咧，會點咧？佢係做嗰啲咩嚟咧？我諗住喺後面篤試下，最後嗰個位，喺個角度擠出嚟。我覺得佢因為佢唔到底啊，應該係要左右咁樣咧，一下咁樣。好啦，試下左右啦。我諗住可以咧，啱啱喺條邊度咧，一夾嗰下擠佢出嚟，擠唔到。哦，好啊，因為佢唔到底嘅。係啊，咁啊左右咯，試下。綠色隔離啦。係咯，有排啦，咁樣就要前面嘅，好似而家又好似有少少進展，即係垂咗落嚟係嘛？少，我哋試多幾下睇個進展能唔能好。係啊，進展唔能好就走。因為呢個小夜燈咧，係咪小夜燈嚟？係啊，我估100蚊內係買到嘅東西。都幾靚嘅。哇，揩唔到。嗱，係咪啊？上咗去喎。係啊，佢會上翻，唔夠車。唔夠車。走。咩叫過河車？你知唔知啊？中咗走叫過河車，我哋呢叫指示。咁我哋慳翻30，可能慳翻1嚿水就過河車啫。好啦。係嘛？我哋咧而家又見到呢個又想玩喎，不如試下咯。係啦 ，Melody 好得意，佢件褸同我一樣嘅。好似好多波喎。係啊。係咯。會唔會有一剔過咧？繼上次觀塘之後，你就想啊，地獄機台啱先開始。哎呀，少少，不過有希望嘅。係啊，有2粒有進展嘅。一粒都冇添。繼續。我哋呢個快鏡㗎啦會係。好啊。可能呢個位。夾咗50蚊啦，重整旗鼓，店員幫我哋執翻啲波。係啊，即刻豐富咗好多。我 feel 到運氣話嚟就嚟。哇，滿好多。我有信心喺呢下。哇！一次等於3次啊！所以大家要厚面皮啲啊！見到啲波粒細要揾店員幫手啊！得唔得？唔得，有一粒上咗去。係。中！啊，走晒啦又！我哋玩準備第80蚊。80嘅時候，即係我話可以幫，即係見我哋咁樣就幫我手，我哋太渣啦。係啊，我哋太渣。唔該晒。第100蚊啊！一嚿水好意頭，好冇？188。大家就評論下究竟100蚊夾唔到隻細公仔，究竟係服定唔服？我哋仲玩唔玩落去咧？應該。但係照玩咯，玩多30蚊咯，係啊。如是者，我哋喺呢部機度磨咗半個鐘頭，已經唔知玩到幾多錢啦。應該145咁上下。喂！玩到85蚊啦！真係8蚊，玩到攰8蚊，好攰啊！玩到。Melody 紅仔嗰隻。你揀邊隻啊？紅仔 Melody 咯，同我件衫一樣咯。上邊嗰隻係係啊，你睇啲公仔先，夾住咗喎。有塊狗耳仔窿咗。係喎，幾得意。馬卡龍版本嘅。因為咧，我有件褸咧，同 Melody 呢件褸係一樣嘅，我翻去影俾大家睇啊。
跟住攞咗150蚊先夾係咪曳啊？係咪曳？要打 pat pat？唔打佢，唔打佢。係咩大家考慮下啦，因為而家可能新章期內咧，個章魚燒窿已經係有2個中獎位，都要夾150蚊，所以大家有幸運值就嚟夾啦。下次乖啲啦。係啊，我哋今日嘅幸運值比較低。今次玩啲有技巧嘅嘢啦。我想咧夾入面少少，跟住睇下會唔會擠到出嚟。哦，試下咯。係 OK， 係啊。喂，我呢招掂喎，喂大家學我嘅策略啊，擠出嚟，擠出嚟。要焗禾青啊，大家！我5蚊出咗之後，再夾多5蚊夾唔到啊！即係10蚊咯而家。哇，好似好勁啊！桶裝，睇下，得2包嘅啫喎。好細包啊，仲要。2包係咪啊？唔講得咁輕啦。哦，係喎嚇！我哋唔抽獎啦，我哋憑實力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去銀仔台。好。獎品非常之豐富啊！今日。你呢邊出喎，唔係嗰邊喎。今日嘅運氣唔係好好。呢啲係懵咯，係咪啊？唔係運氣問題。好，我哋40蚊睇先，睇先。OK。呢個綠色中，哇中喎！第一下就中咗，咁勁！邊啲？綠色係加減啊！哇，呢個啱啱呢個綠色啊！唔要啊呢個嚇，綠色中呢個有綠色又中，綠色又中。中呢個，你攞啦，你。我又中綠色，紅色又中喎。呢個紅色中，咁好運嘅我。食鬼中！中喎，恭喜晒！哇！食鬼中喎，你啊？你中啊？你中啊？食龜中唔中啊？食鬼啊！你係呢個食鬼哇！食鬼中啊！有乜嘢啊？食鬼呢度下邊2格嘅。食鬼獎，即係唔好意思啦，即係過獎。過獎，未有人讚你喎。冇人讚，係自己讚自己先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拉鏈嚟嘅。袋仔啊！佢呢個係個箍有箍形喺度嘅。但係冇用喎，呢個真係。你去 King Kong 車要唔要啊？有啲核突喎大車。係揀菇菇食物盒。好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紅菇食物盒。喺個彩虹池隔離即刻開箱，等其他人羨慕我哋。哇！點帶去食飯啊？喂，呢個食物盒係佢可以諗啊。哦，食物盒。呢個綠色高中嚇！咁大個，係啊，咁細個盒。大家帶飯翻公司嘅話，用呢個 OK 啊，可以引起話題啊。我又嚟揀禮物啦！我又嚟揀禮物啦！紅色邊個嘅？玩咗40蚊訂彩虹嘅戰利版，大賺啊！今次我自己覺得咧，今次呢個彩虹版咧唔係嗰啲好彈嗰啲，都相對易掉嘅，因為大埔嗰間 Namco 咧，佢係好脆，會彈下彈下。呢個咧穩定啲，大家都可以玩下訂彩虹。同埋我覺得啲圖咧係都幾高質嘅，卡通。OK， 我哋繼續夾嘢。我會搞咩啊？喂，掟落去啊！呢個係特別機嚟嘅，所以我哋都想試。玩呢個戇居機械臂，進攻。哇！咁快嘅？嚇咁嘅咋？我摸過實，跟我嚟啦！唔會啊，係唔會夾到喎。哦，喂，好5蚊一粒。OK， 試完啦，再見。嚇！坦白講，我哋就好少夾大三爪機嘅，因為其實佢哋補夾嘅金額一啲都唔透明，都唔知幾時先係實找，唔玩啦。我哋試下啲新機睇下玩乜先。我有預感係賭錢落海啊，大家，因為冇乜可能會掉得中個窿。試2次俾大家睇下啦，叫做有啲少見啲嘅機。夾唔夾到咧？我覺得會唔會跌嘅？唔得，唔得喎，個位已經錯咗。咁都得嘅。佢要喺個網度彈入去㗎。因為你夾唔實啊，所以咧。嚟一次啊！鬆啦！鬆啊！啱啱嗰個太難對啦，呢個肺炎菌應該熱，死我都係尾啊！睇下粒肺炎會去邊先。唔該。肺炎出波！我留意到咧，中獎嗰2個杯高啲嘅。係啊，好似係喎。係喎。係咯。係高少少喎。試多一個算啦，我哋。好啊！出波！出波！ OK， 翻原位。呢一部咧旋轉台咧好難玩嘅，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佢呢啲係不規則。
佢唔知不規則喎，居然呢個都不規則。係啊，佢係得一個角度係會 lock 得實嘅。係咯，嗰嚿嘢都會喐喎，再玩多次好嘛？好啊，嚟一次。係啊，歪晒。你都好犀利喎！佢斜斜地都會俾你鬧到，但係就又試俾大家睇啦。呢一啲係萬中無一嘅機會會中獎嘅遊戲，就係個波跌落嚟咧，要跌落下呢個窿先至會中。係啊。但係下呢個旋轉係超快咯嗱。係啊，哇！首先揀獎品佢1、2、3嘅，跟住咧呢個發射，哇！咁懶。係啊。嚇？佢快到睇唔到，隨心啦。喂，完咗啦，咁就係啊，冇乜可能嘅喎，會唔會碌過嚟啊？冇。咁啊，拍2下啦，3鋪。進攻栗子頭好冇？好啊！栗子頭大叔歪咗，誒有啲力嘅喎。喂，會唔會太簡單啊？喂，中嚟啊！哦，係喎。送3下嘛。多啲。有冇？原地落啦，係嘛？好似近咗，但係唔玩啦。係咯。10蚊栗子頭。你今日嘅工資啊？喂，幫睇住栗子啊！係啊，唔係你中意咩？係咩？咁啱撞到啊！你喺度冇約㗎。呢個莫夫薩係咪？莫夫先生，呢個姐姐中意啊，睇下會唔會夾到俾姐姐先。哎呀！哇！呢個有啲重喎，睇嚟。唔係啊，應該係個爪唔啱位。跟我翻屋企啦，莫夫先生。哇！好夾喎！喂，快好夾嘅喂！喂，我哋冇賣廣告啊，冇收錢㗎。夾唔到嘅喎，後面完全係。呢隻得唔得啊？試下咯，反正10蚊有一隻已經好開心。係啊，10蚊一隻好抵啊！喂，俾多次啊！唔會，OK。睇。哇！好啊，依啲。開心啊！佢個肚針咁大嘅大肚。遮翻少少。幸運台章魚燒雞已經玩到厭倦，我哋進攻10蚊3鋪。呢一欄全部10蚊3鋪嘅。呢度全部都係10蚊3鋪嘅。好，睇下 K 先生會唔會為我贏咗一隻小白先？彈波。近咗少少。好，係近咗少少。大家呢一個都唔好諗住真係靠技巧點。冇力啦，開始冇力啦。哇！懷疑夾唔到咯，懷疑夾唔到。係。哇！喺成塊面俾你篤個尾咁。篤住晒。OK，拜拜。10蚊3鋪都係細公仔化算啲。但呢隻兔仔係咩嚟嘅咧？呢隻係入邊有一個角色嗰隻公仔。所以有劍嗰隻咧型好多喎。不利左衛門。係啊。但係太入咯喎，好難出嘅喎。係咩？有冇2段咧？有啊，有2段啊，有2段。哎呀，出到啊！10蚊3次，你玩啦，不利左衛門。跟我翻屋企。出波。冇啊，頭太大，10蚊3下都抵啊，係咪先？佢特別鍾情呢隻豬喎，因為佢話有劍好有力。哎呀！唔得，都係要夾翻小心先。係啊，唔大。喂，補夾喎！20蚊2隻，大家覺得抵唔抵？20蚊玩6次。我想要再要埋左衛門，佢有把劍咧，好型啊！嗌翻佢全名不利左衛門啊！唔該。睇嚟佢一定要夾到為止。會唔會每3次有一下補夾啊？有可能㗎，睇嚟都係唔出貨唔翻屋企啊！你唔見好型嘅咩？睇下，佢上身唔着衫，跟住有把劍插住。但係佢有少少露體啊！一定要夾中啊！去補夾嘅話，你漏出嚟都冇辦法。冇啊，漏咗出嚟。再嚟！補夾！哎呀！你瘋狂漏爪啊！要向呢邊多啲係嘛？應該 OK 啩？係啊，有一隻爪喺出邊就穩陣㗎啦。喂，碌入去，踎喺度啦，佢已經。冇夾，哎呀，冇啊，走咗。哎咩啊？你冇影到我下。你哎咩呀？唔知你講乜嘢？扮走，跟住就唔知入，再插咗咯。嚇！點解拍咗落去嘅？又玩搞錯啊！出嚟！好暴躁，可唔可以調一調？擺位大法。左衛門係啊，唔該。3隻啊！點啊？你咁都夾唔到，你真係冚頭埋牆。出波！呢隻唔跟我揀左邊嗰隻。出波！
喂，有啦，終於有啦，係啊終於有啦。終於唔使再扮，哎呀，嚇咗添係啊！有寶劍嘅不理阻礙門掣佢，搞 K 先生好似玩咗40蚊有冇啊？哦，但係我哋需唔需要一個家族啊？爭隻小白啫喎。唔使啦，算啦。好啊，OK，睇話事。真咧，我哋係同觀眾玩嘢，佢一個人一下掉中喎，喂！係邊啲啊？哇，係點算啊？咁大隻喂！粉紅色係邊啲啊？呢度同埋嗰個咯，同埋呢啲。呢幾隻。係咯。我翻教會星期六去攞去玩。唔該晒。OK。好啊，唔該。呢氣剪球係咪？哇！我哋好啊好啊好啊。哇！我哋60蚊中咗2個大獎喎，咁樣。頭先係阿方生話，你掉1粒啦，你掉1粒啦，我係是但啦，跟住一掉又中咗。因為我諗住生啲咧同觀眾玩20蚊咁樣。入嚟啊入嚟，入場，就呢個，佢啱啱就係俾咗1個幣我，多謝。好嘢耶！我冇呢個中獎運。啊，佢有。我哋玩完啦。坦白講，我覺得青衣呢一間嘅 Namco 咧，啲機比較單一少少，佢好多張魚燒機咯。係啊，同埋都係嗰啲彈波賭台啊，仲有係啊，全部都係彈咯，同埋佢個都係清一色係好多部，咁所以搞到其他公仔機咧唔係好多，所以如果想夾公仔真係靠實力嘅朋友咧，呢間就可能係難少少嘅。彩虹我覺得係幾好玩嘅，我哋冇諗過玩咗幾多錢啊，60蚊中咗2個大獎喎。咁佢啲幣唔係好彈咧，我覺得中獎機會係會大少少。有時啲幣彈得滯咧，好容易落坑。同埋我覺得10蚊夾3次嘅細公仔機係值得玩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大家要趁開張期過嚟，平時係冇10蚊3次，亦都冇咩500蚊有540蚊嘅增值優惠，咁就順便咯，過嚟可以玩玩。係啊，我哋通常都係新開張嗰個禮拜先會玩，跟住之後就會雪藏嗰張卡㗎啦。會少啲。係啊，福袋就都見有人中，但係大公仔真係好少，咁大家就明白啦，邊啲機好嘅，邊啲機唔好嘅咧，望到側邊啲人啲戰利品就大概會知㗎啦。係啊，喺嗰度玩咗，拜拜。再見。中意夾零食嘅都可以過嚟玩下五爪機台。如果唔係掟彩虹有啲運仔，今次真係蝕大本啊！點解我要150蚊都夾到佢咧？因為佢件衫同我一樣。我想講一樣色喎，佢係輕微淺色少少。如果覺得我哋嘅片唔錯嘅話，可以訂閱一下支持我哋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